平時我哋喺電影啊、電視裏邊咧睇到呢一個電影化嘅神打啦，咁但係真實世界裏邊咧，究竟個神打係點嘅咧？而神功護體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刀槍不入、乜嘢都唔怕嘅咧？相信好多朋友都想知嘅。嗱咁究竟咧神上身同埋鬼上身又係點嘅咧？正所謂易請難送啊！究竟呢樣嘢係咪真嘅咧？今集我哋請嚟一位師傅同我哋講解下嘅。方海月師傅自小研習玄學術數，尤其專於道法。85年開始授徒。方師傅對術數，例如避邪、驅鬼、請神、開運等都有深入嘅研究。師傅啊，想問下你咧，究竟神上身同鬼上身有咩分別嘅咧？咁神上身同鬼上身咧個分別好大㗎。咁神上身咧就安全好多，而鬼上身咧就危險好多㗎。咁啊，會唔會容易惹到即係變咗鬼上身啊？其實會嘅，就好容易咧就話發生精神嘅異狀喺度嘅。即係會唔會即係精神有少少問題咁樣啊？會有啊。嗱咁師傅咁講之後話咧，要基本上要分得好清楚啦，咁否則咪就有啲問題發生啦。咁但係會唔會所謂咧易請難送？我成日聽到呢句説話。神咧就比較安全啲啦，鬼咧就比較差啲。係咪真係會唔走而跟住咧傷害嗰個自己嘅事主咁樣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神嚟講咧，本身係個神靈啦，咁都有慈悲之心。但係如果邪神嚟講咧，就會差啲。原來要成功請神，首先要為徒弟拜個師，做好法事，先至可以請神。首先呢，就係話將新學員嘅姓名、地址、籍貫咁記低喺呢個叫天神表文裡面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係奏表啦。奏表之後呢，就係一個程序，就係叫做食符。用貼紙係啦，火化、掂身，咁樣掂身。跟住咁樣食符之後呢，就係封身，封身之後呢，就係叫過教，即係傳法嘅儀式嚟嘅。咁我哋就用香過咗去俾個新學員，咁再加一粒黃豆俾佢飲，咁跟住我哋再封印，咁就係禮成㗎啦。神仙妙訣藏在千年之山，穩在萬年之石，即念即到，如若不到，身中過格，在此急令人。咁條紅咧就代表我哋嘅法門嘅傳法嘅紅嚟嘅，咁亦都係講叫做神紅。嗱，咁我哋嗰門咧就係分為4級，咁分為宗教、大教、三山教、五雷教嘅。咁第一級咧就叫宗教，咁咧就係初入門咧就係學識拜神啊，同埋係驅邪啊，幫人止血嗰類嘅。咁第二級咧就係學寫符啦。第3級咧就係話可以幫人哋做一啲小型嘅法事。咁到第4級嚟講咧就係話當師傅㗎。一切嘢都準備就緒啦，頂刀呢一個儀式咧亦都即將開始。咁我哋試下呢把刀究竟鋒唔鋒利，我哋聽下啲聲先嚇。哇，果然真係好鋒利啊嚇！咁麻煩阿師傅你呢個頂刀儀式開始啦。哎呀，斬都唔夠，仲要好似通咁敲落去添啊，好緊張啊！師兄想問下你啦，正話頂刀嗰陣時間咧，嗰個感覺係點樣㗎？就係有把刀嘅力斬埋嚟。哇！斬埋嚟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嗰種力咧就令到人都會有少少痛，但係就有嘢隔開咗出去咁咯。即係幫你擋一擋咁㗎。之後，師傅再試另一種嘅方式，就係過火啦。見個弟子點好成紮香之後，跟住佢竟然間擺入自己嘅口，再睇多次，佢真係擺入去㗎。然後佢再用香去辣佢嘅身，哇！真係睇到覺得痛。好彩佢有神功護體。其實據師傅所講，跟佢嘅弟子唔少都係生意人，而另外文職甚至教書嘅都有。希望以此護身保命。